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四方金磚元寶呢隻接法好容易嘅，相信小朋友都識接。睇片之前咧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我哋即刻就睇下點接啦。首先咧就要準備一張正方形嘅金銀或者繡金啦。我哋咧就先打對角，接個三角形壓接痕先，兩邊對角咧都要壓接痕嘅。接好咧，然之後就打翻開啦，咁就可以將正方形咧就再對接成長方形，然後咧就再對接多一下。好啦，打翻開啦。我哋咧就打斜張紙，咁就將個角底對好中線啦。好啦，然後將左邊隻角咧跟住啲接痕向入邊收好。右邊隻角都一樣啦，都係跟住啲接痕向入邊收好，接咗一個細嘅正方形啦。之後咧就將面頭張紙咧就向上對接一個三角形，一打開咧就會見到對白色腳仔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喺背面咧都係一樣嘅做法啦。咁好啦，然後我哋就要處理埋另外嗰兩面金色嘅部分啦。咁咧就將兩邊嘅角仔咧就向中線接一個三角形。嗱，呢個步驟咧同細個學接氣球係一樣嘅。不過咧今次咧三角形咧就唔使太工整嘅，好似接到把劍咁咧，一陣間就會好接啲噶啦。嗱，另一邊咧都一樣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將底部嘅哚哚咧就頂頂向上接，之後就再將個尾收埋佢。咁另一面咧都一樣做法嘅。之後就到剩低嗰兩邊啦。嗱，就咁睇咧就好似間屋仔咁嘅，咁就將頂頂嘅三角形咧接落嚟。嗱，另一面都係一樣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喺底部打開，咁樣就一個正方形元寶，咁就完成噶啦。中意呢個接法咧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按讚分享嘅人咧一定會心想事成啊！好啦，我哋重溫多次嘅接法啦。之前講開拜神裝香啦，除咗要用靚嘅沉香咧，唔知大家裝香嘅時候有冇留意自己用邊隻手裝香嘅呢？原來咧都係一門學問嚟嘅噃。有次入廟拜神啦，個廟祝就講開最好用左手上香。咁當然啦，如果閣下本身左腰咧就另計啦，因為左手咧係日常生活裏邊比較少接觸到啲污糟嘢，所以咧適宜用左手去裝香敬神嘅。之前咧亦都有師傅同我講過咧，裝香之前最好都要先清潔雙手。另外，如果女士月事到咧，都唔適宜裝香嘅。咁唔知大家又用開邊隻手裝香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，同埋記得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加多嘅元寶接法同埋玄學嘅資訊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！